該。唔該。咩事啊？我唔見咗銀包。貴姓啊？姓黃，身份證全名？黃子華。你係黃子華？我係黃日華。傻啊！乜真係你啊，黃生？你我 fans 嚟㗎。我都係啊，我好中意你噶。我阿媽都中意你㗎。拍嗰啲劇咧，我套套都有堆㗎。若要人不知，唔好太低 B。你講嗰啲咩是但噏嗰啲咧，我全部都睇晒嘅上網。品食啫。冇錯啦。我唔包你直頭你都上添嘛，你睇。真喎你睇，成日洗澡啊，沖涼啊。你講開銀包咧，係啊，我咧就係嚟報失。哦，報失嗰啲小意思嚟嘅啫。阿黃生，你一場嚟到，不如我講個笑話俾你聽，你俾啲意見我啊。我老友阿強喺商業大廈度做看更，有次過咗收工時間，有個西裝友問佢未嗌 come in，咁阿強就話唔好意思啊，先生，呢度係不准吸煙。得唔得？即係笑話唔使多，一個又如何？哇，個笑話咁抽象咧，你都笑得咁投入，好好朋友。係啊，我咪阿強咯。正所謂阿強唔使多，一件又如何？阿 Sir 支棍，棍仔唔使多，一碌又如何？喂，到今未啊，兩個？子華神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阿黃生佢唔見咗銀包。咁仲開花佬，唔使做啊？ Yes madam。係個銀包咩色啊，黃生？啡色，自己買定人哋送㗎？我自己嘅。裏面有咩啊？有啲現金、身份證、信用卡。咁女朋友張相咧？冇，信用卡有幾多張？一張，講真啊，一張。你堂堂大明星，得佢一張信用卡，唔係啩？嗰啲咩 ambulance 卡啊，咩獨一無需二啊，嗰啲你講下啫係嘛？係咯，嗱你卡又得一張，人又得一個，咁咪好寂寞咯。係咯，天水圍飲茶得薄利數嗰張你冇咩？啊冇，咁簽夠100萬當5分積分嗰張咧？冇，紫薯雪糕星期5買1送1嗰張咧？冇。咁你嗰張有咩咁巴閉啊？咁冇咩咁巴閉嘅。無論任何消費，無限現金回贈咁。其實黃生啊，你都咁嘅年紀啦，係時候揾翻個人嘅。係咯，你幾廿歲人仲係得一張卡，咁點似樣啊？得一個人就梗係唔似樣啦。你睇下青雲兩公婆嘅恩愛，啲人記得。其實今時今日一個成年人有10張8張信用卡都好基本啦。嗱，一張食飯，一張買嘢，一張上網買啲理數啊、積分啊、條數好襟計噶嘛。我買嘢，一張外地買嘢，一張外地食飯，一張上網食飯。多幾張卡何身有你着數啊，佢喺身邊係有着數㗎，黃你生。成熟啲啦，黃生。Madam，我可唔可以講幾句？全場安靜。即係我今日原本係嚟報案嘅，我報失嘅，但係由於你啱啱你幾位咁關懷我咧，我而家好似嚟報夢咁啊！嗱，你哋啱啱點解忠告我要揾翻個盤啦，係嘛？要搞多幾張卡啦，係咪啊？點解？因為人人都係咁啊嘛，係嘛？所以我都應該係咁啦。即係人哋係咁，咁我咪應該係咁咯。但係我認為咧，做人有一個境界咧，就係最刺激嘅，就係當你面對4個咁嘅時候，人人都係咁，你敢唔敢？唔係咁。人人都想多啲，多啲，再多啲啊嘛！你敢唔敢？少啲，精啲，簡單啲。嗱，算我大言不慚，即係如果我呢世人咧都係從來人咁我又咁，咁我就可能做唔到我今日咁。啊，唔該，有人執咗銀包攞嚟俾翻我，我睇張身份證都唔係我。咩事嚟㗎？呢啲劇我都追㗎。阿 Sir， 我諗個銀包係阿 Sir， 我諗阿 Sir， 我好中意睇㗎。射雕俠侶。我直頭咧銀包裏有你張相㗎，你睇。我成日得你一個偶像㗎啦，真係。你幫我掉咗佢啦。阿 Sir 個銀包。抖音。